個脷尖咧就係我哋嘅心肺。通常冇脷苔嘅人咧有個特色嘅，就叫做咩？一食就飽。邊個咬我條脷？其實咬你條脷嘅就係你啲牙。嗱，今日同大家講下我哋條脷同養生。脷就係我哋嘅正式嘅名稱，就係講我哋嘅舌頭。嗱，你發覺到咧，如果我哋睇西醫咧，就好少西醫會同你講伸條脷出嚟睇下。但係中醫通常我哋講望聞問切，裏邊個望咧就望你條脷。咁啊，其實中醫好早已研究到脷同我哋嘅身體有好大嘅關係。西醫就除咗耳鼻喉科，特別一啲牙醫先至睇脷嘅，一般嘅內科、外科啊，各種唔同嘅專科都唔睇脷嘅。但係脷喺中醫嘅講法咧，話脷係我哋內臟嘅鏡子。你想睇你嘅內臟咧，睇你條脷就睇晒你嘅內臟，好有趣嘅。條脷本身咧，其實已經分佈咗我哋身體嘅內臟嘅唔同嘅部位。個脷啊，我哋嘅舌尖啊，個脷尖咧就係我哋嘅心肺。我哋嘅脷嘅中間咧就係我哋嘅脾胃。我哋脷嘅兩側側邊嗰兩邊咧就係我哋嘅肝膽。而我哋嘅脷嘅底部，即係脷嘅脷根嗰個地方咧，就係我哋嘅腎。所以一睇條脷，心肝脾肺腎全部都出晒嚟，好有趣。第二樣嘢咧，從西醫嘅觀點去分析咧，脷嘅特色咧係個微絲血管嘅密布，佢個新陳代謝特別快。所以你睇下咧，我哋西醫咧醫病咧最緊一樣嘢。佢咩都唔知嘅，第一件事就驗血，睇你嘅血嘅情況。一驗血咧，就知道你個肝功能，知道你嘅腎功能，知道你嗰個血糖，知道你嘅血脂，知道你血裏邊嘅鈣有幾多，知道你血嘅循環各方面咧。一驗血咧，好多嘢都出晒嚟。但係中醫就冇驗血呢部分噶嘛，佢係睇脷。而脷因為於佢嘅新陳代謝快咧，佢其實咧好多嘢咧從條脷度反映咗成個身嘅血管嘅狀態。望下條脷，咁啊由於佢新陳代謝快咧，你通常我哋講最能夠睇到脷嘅特色咧，就係你朝頭早起身嘅時候睇脷。唔係你睇中醫嘅時候，佢伸條脷望下，你唔會一早起身。一朝早起身未刷牙未食早餐，唔該你就照下個鏡，伸條脷出嚟睇下自己條脷係點樣。咁你大就知道你做一日嗰個身體嘅狀況係點樣，就嗰時候睇脷。咁睇脷咧有好多要睇嘅，睇你嘅脷嘅形狀，睇下你脷嘅顏色，睇你脷嘅脷苔。脷苔太厚啊，其實你橫掂刷牙咧，你可以順便咧攞個牙刷咧係刷下你嗰啲脷苔，睇佢唔使咁厚。脷苔咧要刷下，咁啊你可以當然你唔好用太硬嘅牙刷咧，俾個軟毛嘅牙刷就可以刷脷苔，你唔使好似日本人咁整一種叫做刷脷苔嘅牙刷。我諗我哋係揾水係掠水嘅啫，其實唔使跟嘅。你問題你就話其實用條比較軟啲嘅牙刷刷脷苔，刷得脷苔有冇好處啊？至少個好處，如果你發覺你口臭、口氣好大，刷咗脷苔至少可以減少你個口氣。我哋講翻脷啦。脷形狀咧，你知道咧，首先個脷嘅形狀咧，你必須要知道咧，脷睇個脷啊，係究竟佢係咩形？如果佢太腫，脷腫腫地咧就係唔好嘅。脷要平滑，同埋脷嘅顏色咧，同埋個脷苔咧係好緊突，而同嗰個BB 仔差唔多。脷要最好係粉紅色、淺紅色，而個脷苔就要白色，之後紅中帶白，呢個係最好嘅脷。如果啲脷你記住脷苔，記住啊，冇脷苔係唔好嘅。脷苔要白色，但係要有脷苔，唔好冇脷苔。如果冇脷苔咧，就代表你咧平時個人咧就變咗係一種叫我哋呢種有個講法，冇脷苔嘅脷叫做貧血脷。
氣血不足啊。通常冇脷胎嘅人咧有個特色嘅，就叫做咩？一食就飽，所以貧血。咁你變咗咧就其實你係可以補翻啲依個係脾胃太弱。脾胃弱咧，我推薦你飲一樣嘢好有利脾胃嘅，令到你脾胃比較大，叫做咩？叫做冬瓜薏米煲湯啊，冬瓜薏米水。咁啊，薏米同冬瓜都係有利脾胃嘅，你可以飲呢個湯，可以幫助你嘅冇脷胎嘅情況。但係如果脷胎咧倒翻轉咧，脷胎係太黃嘅話咧，又黃又厚咧，就同冇脷胎啱啱相反。冇脷胎咧就一食就飽，如果脷胎咧又黃又厚咧，就叫做食極都唔飽。所以你嗰條脷胎又黃又厚嘅人咧，通常係多數係肥人。話你望到個人咧咁鬼肥嘅，你叫佢攞條脷嚟望望，通常都又黃又厚。咁你所以問題咧就千祈唔好食嘢就簡單，食嘢要食清淡嘅，唔好食啲好味道好好啊濃味嘅，千祈要切戒。如果你脷胎太黃又厚，如果你脷胎係黑色嘅，呢個好簡單，呢個就係脷胎有黑色，可能有分粉。其實你問題你就見咗係呢個係胃熱啊。通常就最緊要最容易醫噶啦，要係脷胎黑色就飲翻杯涼茶咯。啊，因為佢熱啊嘛，胃熱啊，你飲翻杯涼茶。所以你睇到咧個脷咧本身咧，淨係脷胎都好多學問嘅。仲有一種叫做地圖脷啊，成個脷咧變咗好似哇一幅幅地圖，有好多唔同嘅圖案，係嘛？呢啲脷胎變咗係血液循環唔好，各方面變成地圖脷。所以你睇到個脷啊本身咧有各種唔同嘅特色，佢嘅形狀佢個咁同埋個脷咧，通常我哋講嘅脷咧要伸條脷出嚟睇下。咁有啲人咧同埋要捲下條脷，脷要靈活啊嘛。呢啲脷伸唔得長啊，脷又唔靈活啊。原來咧嗰個脷啊伸條脷出嚟，同佢伸個脷可以能夠捲脷咧，係受我哋嘅大腦神經控制嘅。其實如果你伸脷有問題，伸得唔直啊，各方面可能你嘅大腦神經都出個問題。咁所以你睇下條脷應該點樣醫，你個脷胎點樣。但係如果條脷，我哋話脷本身要微微啲紅粉紅。如果你太紅啊，衝咗血，條脷太紅咧，其實又係唔好。依個係脷太白又唔好。所以我哋講啊，脷要粉紅，脷胎要白，但係脷係如果你條脷係白晒咧，就表示你其實通常係脾胃有問題。通常呢啲我哋講啊，要補呢個叫做要食翻啲補血嘅嘢，要菠菜各方面要補翻各方面條脷，要條脷好緊要，佢脷嘅各方面嘅形狀嘅厚度。咁咧仲有一樣嘢大劑。就話如果有啲嘢咧，去到呢啲地方咧，唔係屬於我哋嘅養生嘅問題。如果啲脷咧，你發覺到咧出咗啲條脷尖或者你脷邊出咗啲我哋叫做痘痘或者我哋叫做粉刺，即係 pimples，英文叫 pimples 喺呢個脷尖或者個脷嘅旁邊。如果呢啲咁樣嘅粉刺啊 pimples 咧2個禮拜都唔散啦，咁你有可能係患上舌癌。即係脷都有癌症喎，咁啊舌癌就比較，我有啲朋友都患咗舌癌，呢個問題咧就變咗咧，你就要咧係處理呢個問題。另外一樣嘢咧，我哋睇條脷咧，仲要睇埋個脷嘅脷底，同埋有啲脷溝咧，你會出現喺個咩？出現喺你個脷嘅旁邊啊，凹咗就表示其實你成個人咧通常係過度疲勞。同埋仲有一樣嘢，你要發覺有啲人嘅脷咧。係脷嘅兩邊咧出現啲牙齒印，好似有人咬你條脷。咁你話你點解會有牙齒印？邊個咬我條脷？其實咬你條脷嘅就係你啲牙。點解啲牙會咬到呢條脷啊？因為你條脷腫腫地，咁你腫咗你咪揩到啲牙咯。所以呢啲牙咧變咗呢條脷過腫咧，咬到條脷變咗脷有牙齒印。所以脷嘅腫大咧係表示你咧可能你甲狀腺有問題啊，其他都可能出現咗啲脷嘅身體嘅循環新陳代謝都唔好，咁你都要比較要小心。就所以睇條脷咧，你要加埋呢啲咁嘅因素嚟考慮。咁呢個我哋就話講睇脷。
脷嘅形狀、脷嘅活動、脷嘅厚度、脷苔嘅情況，全部你睇條脷咧，你大致都知道咧，你身體嘅健康係點樣。其實又簡單又免費，一朝早起身刷牙前望下自己條脷，咦，條脷點解咁白㗎？條脷點解咁黃㗎？咁你都知道大家應該點樣處理，食啲咩嘢，飲啲咩嘢，點樣處理自己嘅身體，就知道咧自己條脷應該點理，一個好好嘅一個養生嘅秘訣。嗱，今日就講住咁多先，歡迎大家分享、讚好。